No, Tole, My Body Spirit Festival. 咁已經有我諗十幾十年歷史㗎啦。咁係一個關於呢另類靈性追求嘅活動嘅，就係非基督教嘅一種傳統嗰種嘅靈性嘅嗰個追求啦。咁係似咩似可能六七十年代 Hippies 嗰種嘅。 另類嘅靈性追求啊，咁啊，每年每個城即係主要嘅大城市咧，都有一啲嘅活動嘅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，如果你喺澳洲，你咪留意下咯嚇。咁啊，有陣時咧，有一啲比較開放啲嘅教會咧，都會有啲活動喺依個咁嘅即係節日嘅，譬如話。 有陣時教細菌就比較冇咁傳統咁有陣時都會有啲攤位，或者天主教咧，有陣時都有一啲嘅攤位喺度嘅。咁啊，可能會講啊占卜啊、塔羅啊，有陣時可能係一個可以容許之下嘅一啲嘅巫術啦，各種類型嘅可能呢啲即係靈性嘅一個嘅追求啦。